係 Coco 啊。今日呢個動作咧係主要訓練胸大肌嘅。OK， 首先我要教大家點樣企先，兩隻腳分開，與肩同寬，膝頭哥係微曲嘅 ，pat pat 要往後過自己個腳踭，同埋要保持一個向後嘅狀態，唔好放鬆核心啊。條帶我哋會係跨過喺膊頭外邊嘅，隻手點樣擺呢？拳頭45度向下，唔好指前邊，唔好指地下，45度，手踭係微曲嘅。OK， 條帶喺膊頭外邊，胳肋底外邊，掌心向外，擺喺虎口位，都係啦。手要向前伸少少，橡筋帶要有個阻力嘅感覺。OK。跟住我哋要想像心口前面有一個好大嘅波，我哋要用手臂夾落去個波嗰度。好，嚟啦噃，好，預備，用手臂夾落去個波嗰度，跟住放鬆吸氣，再嚟夾落去個波度，pat pat 保持一個向後挨嘅狀態，再嚟重複做啦，一下一下做，用力嘅時候呼氣。我會建議大家咧做15至20下，當然要睇你自己嘅能力啦。要做2組，慢慢可以加上去，做夠3組。希望呢個動作你會鍾意啦。